咁而我哋春裝嘅主題係叫做給陽光親吻，希望用唔同色彩嘅胭脂同埋唇彩做出唔同嘅妝效，都帶出一啲好開心、好開朗嘅妝容。咁而家我首先咧就會做呢個眼嘅化妝先嘅。咁眼妝嘅部分咧已經完成咗啦喎，咁而家咧到胭脂啦。咁由於咧呢個妝容咧係希望想做出一個好似俾人曬完太陽咁樣嘅感覺嘅，咁所以咧我會用2個胭脂。咁第一個胭脂咧就用750一個 face 嘅胭脂嘅。咁做嘅方法咧就係咧喺面嘅面珠嗰度咧輕輕咧向橫咁樣將750呢個淡啡色咧掃落去個面珠度。之後掃少少落個鼻尖，同埋掃少少落個額頭度。個原因咧，曬完太陽之後咧，通常呢啲位咧應該係會最深色嘅。之後用翻另外一個嘅顏色350，一個好靚嘅亮麗嘅一個桃粉紅色，做翻一個娃娃嘅胭脂妝。今次個搽法咧，你會見到咧做法就係不斷喺個面珠嗰度打圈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咧想做翻一個咧可愛同埋甜美嘅一個妝容嘅。同樣亦都要喺個鼻尖度同埋額頭補翻少少顏色，去做翻呢個啱啱俾陽光曬完之後嗰個嘅妝容嘅。最後搽埋一個粉橙色嘅唇彩嚟完成呢個妝容。咁呢個妝容咧就完成咗啦，一個好甜美、好健康，好似啱啱咧喺陽光曬完之下翻嚟咁嘅感覺，俏麗紅面。